除咗再冇咳之外，好明顯 feel 到條氣順翻晒，講嘢時中氣翻晒嚟。之前病到入院休息咗一段時間，以為出咗院就冇晒事啊，點知都係咳唔停。最嚴重嗰陣係進展到想咳又咳唔出，條氣挫住好辛苦，肋骨橫膈膜同周身都痛，想講多句嘢都冇晒氣力，完全冇晒生活質素同埋影響工作。我選擇市場唯一獲得醫護學會推薦嘅極舒咳喘。極舒咳喘苦與滋活性含量 No.1， 市場上最高、最純、最濃，96% 醫護認同，強肺順氣，先止咳後補肺，一絲即飲，清涼感令喉嚨好舒服，立即止痕止咳。咳得好勁嗰排，我一日飲3次，除咗再冇咳之外，好明顯 feel 到條氣順翻晒，講嘢時中氣翻晒嚟。極舒咳喘，一絲即飲止咳喘，強肺補氣，舒服晒。萬寧毒賣。